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Vincent。嗱，今日咧同樣依然響惠州維港半島。今日同大家介紹翻一套61座嘅比較筍嘅單位嚇。呢一個61座，我而家所處嘅呢一個積咧係193平方，4房3廁嘅。呢一個單位而當時開盤賣到咗300幾萬。而家咧就剩翻一兩套嘅尾貨啦。我哋而家響嘅高度示範單位響5樓，而家剩翻幾套低層，但係佢冇，大家唔好見佢呢度，雖然話覺得5樓，但係查實你望落去咧，起碼目測嗰個感覺咧，你至少都有企響15樓嘅高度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因為佢係依山而建嘅，佢呢一度有條馬路啦，下邊又有一條馬路，都係更深咁樣斜落去，所以就算佢呢一度2樓咧，至少都相當於有10樓嘅高度。如果你同海平面比嘅話，就更加誇張啦。呢一度起碼我估計20樓啦，起碼都。呢一個戶型啦，當時賣到咗300幾萬，仲要買樓花。而阿 Vincent 今日想同大家介紹翻呢，就呢度嘅單位而家剩翻幾套低層，價錢非常之筍，而且現樓唔需要等，即買即入住，170萬就可以入手。你試諗下。呢一個咁樣景觀，海景面又闊，仲可以望到前邊呢一個啦，玉帶前腰啊，風水上邊講嘅，好似嗰啲古代嗰啲咁樣棺木咁樣，哇！呢一個長度啦，成個露台9米6，2米6闊，再加埋樓底高3米15，令到整體成間房嘅舒適性呢，都更強。今日呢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。而家響嘅話咧係示範單位嚇，響度賣緊嘅，同呢一個係一模一樣嘅間隔嚟嘅，低層嘅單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就可以嗱聯繫 Vincent 啦，攞詳細嘅資料嚇。同埋呢一個193平方咧，佢一層得2伙㗎咋嚇。呢一個舒適性咧就唔使我多講啦，唔會再有其他啲隔離鄰居，有2個 lift。過到嚟呢一度咧有條走廊位，亦都係可以講係你自己用嘅。大平層肯定唔少得嘅就係咩呢？雙開嘅子母門啦，係咪先？呢一啲一定係標配，同埋指紋鎖呢啲都係佢嘅一個交標嚟嘅。可對視系統咧，平時唔睇嗰時咧，仲有個鐘可以動啦。出門嗰時咧可以睇睇時間。西門子交流品牌，呢度有個儲物櫃。而一入門呢一度咧有一埲牆，我哋亦都叫佢玄關位啦，可以增加成個客飯廳嘅一個隱私度，就唔會話直接望得到啦。你就算打開道門咯，隱私度會更高。再過到嚟呢一度，佢哋示範單位呢度咧做咗一幅畫，你做一個櫃都得。其實我覺得做一個一半咁樣嘅一個酒櫃做個玻璃嘅酒櫃都幾好嘅。首先一入嚟呢一度咧就係第一個套房啦。因為佢係4房3廁2個套房。而家見到洗手間呢裏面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乾濕分離啦、智能馬桶啦呢啲。咩3邊落床呢啲都肯定係做到㗎啦。因為佢嘅積畢竟擺喺呢度193平方嚇。我想重點同大家講嘅話，只不過就係佢樓底高啦，比正常高20 cm。確實你一入到嚟嘅話，嗰種空間感係你嗰啲2.9米係比唔到。同埋呢間房咧，佢係直通露台嘅，直通露台咧行翻出嚟呢一度咧，就係我哋啱先開頭嘅嗰個景觀啦，視野各方面嚟講話係冇得彈嘅。再翻嚟呢一個客飯廳呢一度，首先呢個客廳啦，佢嘅開間咧就4.8米夠嘅嚇，其實話就成個開間咁樣坐喺呢度，哇！擺個電視各方面嗰啲都係舒服啦。然後呢一度咧就餐廳啦，因為呢個餐廳咧佢就擺咗一張長台啦。廚房咧就夠晒大啦，因為佢呢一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嘅。呢個廚房咧就應該冇人話佢唔夠用啦啩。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、消毒櫃。大明窗、雙星盤、抽拉式水龍頭、櫥櫃，同埋預留個非常之大嘅雪櫃位俾你喎。哇！大到係嘛？
係咪好正？咁啊，再加埋呢邊啦，呢一個咧就係生活露台啦。生活露台咧就擠洗衣機啦、晾衫啦係最好嘅，就唔會影響成個主露台嘅一個景觀。而呢一個露台嗱，佢呢邊咧係望翻內園景觀㗎，所以點解佢當時賣到300幾萬咁貴就係因為後睇花園環境，前睇全海景，所以而家呢一個價錢真係執漏嘅價嚇，好老實。咁啊，我哋再過到嚟呢邊。嗱，呢度咧就有3間房加埋一個廁所。我哋首先睇翻第一個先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一個客房咧，肯定唔少得我哋先睇呢間房嘅一個景觀先。係啦，直望出去，全部都係海景啊。雖然係低層，但係佢嘅高度足夠嚇，相當於你平時其他啲10幾20樓㗎啦。成個空間啊，各方面整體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公衞啦。公共洗手間嗱，佢呢一度有個好處係咩咧？即係你有嗰啲中醫養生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呢度咧就一流，坐喺呢度可以浸下腳、泡下腳啊，而且你唔會話擔心整濕晒成個廳。呢一個面咧係磨砂㗎啦，即係成個面都係好粗嘅。即係佢嘅好處咧，就你企喺呢一度，你唔需要，即係你唔使話擔心會跣親啦，因為你有磨爐嗰方面嗰啲話係會滑啲㗎嘛。槽位又預留埋俾你，啲水咧去得更快。反正呢裏面你而家見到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啦，同埋呢個智能馬桶啦，浴室櫃啊，櫃後邊仲係一個儲物空間啊，呢啲咁樣，成個大陶瓷嘅一個星盤啊。咁啊，我哋再入嚟呢度啦，呢間咧就係書房。咁啊，其實佢都係一間房嚟，只不過視頻單位咧改造咗一個書房，同埋呢一個咧就睇翻內園景。咁啊，呢一個戶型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你唔會話齋睇佢咁低調，有啲露台同埋書房咧可以睇到屋苑裏面嘅一個內園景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主人房啦，一入嚟，其實佢呢一度咧係做咗，我哋先睇下，佢呢度咧就做咗2排嘅呢一個衣櫃。嗱。其實我覺得如果咁樣做嘅話，會顯得成個主人房會逼傑啲。雖然佢嘅空間係好大，但係如果俾我嚟設計嘅話咧，我就將呢一排成排嘅牆做咗衣櫃佢，係啦，呢一排做咗成排，就唔使話好似呢度咁樣做咗2個，我覺得好牙位咁樣嚇。雖然呢個各有各嘅中意啦，其實佢呢個咁樣都幾好嘅，方便咯嚇。兩邊嘅話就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咧嗱，因為佢呢個洗手間一出嚟咧，即係可能佢考慮到有啲沖完涼之後咧，即係可以喺度換衫嚇，其實都係 OK 嘅，睇個人啦嗱。咁啊，呢一度嘅話咧就係公共洗手間啊，呢個咧就主人房嘅洗手間啊，乾濕分離啊，各方面啊。佢唯一嘅缺陷就係呢一度星盤咧，做2個咧就會比較好啲應該。咁啊，呢個可以改嘅，其實將呢個咧就轉咗，然後原2個星盤咧就 OK 啦嚇。咁啊，肯定主人房咧就唔少得講咗咁耐啦，嗱係咪先？佢個空間大之餘，咁啊一定要大嘅海景啊，係咪先？呢個大玻璃望出嘅呢個景觀係非常之吸引人嘅。哇！今日嘅天氣而且係蒙蒙地嘅喎，如果你係完全係藍天嘅話，個景觀嘅話就更加靚，更加之吸引人啦。嗱，咁啊呢一個170萬現樓。即買即入住，唔知大家有冇心喐呢？如果有興趣，歡迎大家咧 WhatsApp 又或者話電話直接聯繫我，攞詳細嘅資料。我哋喺深圳各個地方都有免費專車接送大家過嚟睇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個戶型，或者話咧對銀灘半島、維港半島呢一個樓盤有興趣嘅，歡迎大家咧隨時過嚟實地考察一下。咁啊，今期咧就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193平方4房3廁嘅單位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